喂，有一陣部機又壞咗。上去先，go！冇做日 friend 啊！以前做日 friend。哇！仲有條文。嚇？有人去嘅想將撞到15線嘅班次斬咗佢啊！有啦，恭喜啊！恭喜！即係班時想好耐咯。唔關事嘅呢條友。阿爸機我爸都唔認咗。啱啱好有個機玩好玩喎，好玩喎。你 show 俾人睇嘅話咧，就死緊。呢條友唔關事嘅。拜拜。同客官去先。好嘈啊！係啊，好嘈。但係嗰人哋細啊，我屌你喎！食屎啦佢！耍嘢看不見。OK，睇唔到。夠嘈啊！所以我嘅要嘈，好嘈啊！爆嘈啊！呢把。充電寶啊！充電寶充電。一隻字都唔啱。其實一陣康城花園短暫佢喺康城花園之後仲有一個康城花園站，就好似而家錄 M 咁咯，好似其他商業。好彩冇啲錢啊！如果你結咗錢玩完然後自己都翻嚟，即係搶你錢。係咁樣啦，部機，除非今年中國有眼嚟到咁，喺呢度咧就呢個隔離啲28分嘅香港。我其實仲有第3部機，充緊電，喺屋企充緊電。我有2部機，一部 iPad，一部電腦咯。電腦？你用電腦出嚟影啊？電腦影唔到，電腦個鏡頭喺
望住自己咁樣。望住自己咁就旋轉過去咯，旋轉過去最型。咁佢呢度有個鍵盤㗎嘛？咁你唔通你叫佢全程咁樣攞咩？失眠啦，今日唔去啊！佢晏晝去咗啦。我覺得如果扶 B 擺嘅話，都影到嘅，係啊，影到扶手咯。其實點解停咁後？幾焗啊？停咗後，前面有車。他有50手咯。我話你知有防撞啦。有。佢好高啊！完全他有係10手。他有10手嘅話，都唔會咁咯。你有冇去食包66鐘雞？咩？你有冇去66鐘雞？我住嗰度。嚇？我住嗰度。喺呢度見到我。你住將軍澳？喂，人哋住天水圍，咁去落好嘅。你住呢個可以落地。我媽唔會俾我。我會啊。啊，條95蚊。嗌你有冇行？你會唔會坐中的？應該唔會。要從雅利告翻嚟水入啦。我啱係到達93K翻去都順便雅利告翻翠林90蚊玩中極。93K，你都順達93K翻到啦。93K 要咁傾日喎。我係翻本。其實嗰個 iPad 都唔放埋得太慢。冇辦法，佢哋咁樣。小文講，佢哋喺度整乜嘢？冇自動識嘅，唔係自動識。打橫先。喂，你覺得呢度用9蚊成嗎？唔要91N 基本上都係錯。P115好過啦。我嗰日係咪坐嗰架？佢話亦因為呢個銀行好大啦。如果冇電，
該係預計12點係啦。我就預計我會係12點從亞語度上嚟吹人，然後我會撳35分鐘咁吹入6嘅亞語度終極。要查而家查佢要得。如果我要揀咁咪得啱啱去。打嚟到終極嘅係吹，終極嘅會揀吹廣吹林嘅終極。個個都去唔得。因為有住一寶林近翠林。之前你哋開學之後就唔去嚇。邊有事啊？開學啊，忙到頭。又要做功課，邊有時間？嗯？星期六你我升開咗呢邊。冇㗎，你冇買咯。Play Store，我都唔知我呢個你嚇？Play Store 啊，呢個 App Store。Display anywhere。其實我 group 借邊？冇啊！咁你預咋？有啊，我而家嚟緊啊！咁奇怪咧？我就你就會咯，我仲要買份湯啊！好似尋日咁啊！做咩啊？我而家嚟緊啦，而家搭緊95M啊，嚟緊啦，做嚟到啦。係咯。我而家錄俾你睇。其實應該我試下 Google 睇下有冇先。有啊。慢慢。婆婆打電話嚟啦，問我係咪攞去俾佢食。都有深圳灣中途快遞嘅。深圳灣喺邊度？深圳灣。要9點鐘喺地圖啫噃，自己行啫嘛。到時先啦，行過去啫嘛，你行唔行咧？好似冇喎。我覺得 S Store 係有喎。即係蘋果係有。哦。中通啊嘛，如果去到咩睇下好先？高高係咪呢個？好長。高高就喺呢度。係你捉，係咪咯？去深圳嘅話，你再百科。可以有另一句咩啦？你去咗另一句唔得。Samsung 先得喎。你另外嗰對就唔對。邊舊嘅譯咗？啲舊啊嗰對就唔明白。拍照 OK。我想話就係我就